我有水池咧，呢度就係酒店嘅大門啦。呢個就係大門。我哋到咗呢個月莊酒店啊，橫琴嘅喺呢個係 Banyan Tree 嘅集團啊。我哋而家去我哋嗰棟別墅啦，就係要坐呢個高爾夫球車嘅，就喺呢度啦。呢度6樓就係我哋嘅單位啦。呢度都係似酒店嗰啲咁嘅1061，我覺得直去就係我哋嗰個房。今日 book 咗嘅係單卧室嘅套房啊。呢個咧就係呢個 powder room 啦。呢間房咧就因為我哋 book 單卧室，所以鎖咗一間房。跟住咧就入嚟就係主人房啦。哇！有個好靚嘅浴缸啦、企缸啦。再望過去啦，呢度就係睡床。最正咧就係我哋因為住高層咧，就應該望到好靚嘅景，有露台嘅。呢個出去就係露台啦。好大個露台喎！呢度望出去啦。酒店嘅範圍有個氣球嘅。跟住咧，呢個有張好正嘅座椅啊！最抵咧，呢個咧就係都係月容莊集團啦，不過應該入門級嘅 line 嚟嘅。係咁就500幾蚊咋一晚，雖然冇包早餐，不過好平啊！拉開咗道浴室門咧，仲正啊！嗰個浴缸就喺隔離啦。呢度啲水咧係農夫山泉，不過係 for Banyan Tree 嘅。附近都好多別墅。轉個彎用係啦，我哋行翻過去，其實好近嘅，都係堅嚟嘅啫。呢個旋轉樓梯都幾特別喎。呢度就係嗰個打卡嗰個熱氣球位啊 ，Fitness Centre 嗰度，哇！好正咁喎，好靚咁喎，呢度好似係嘛？呢個就酒店嚟嘅。跟住呢度有個 playroom， 呢度咧就係整呢個手工室。呢個就係個 gym room 啦。室內泳池，因為入去咧就係冇得浸浴嘅地方嘅，即係有啲中藥池啊嗰啲咯，要98蚊一位。因為有個四輪嘅單車嘅場地啊，喺天台嗰度。呢度仲有啲夾公仔添啊！而家就做呢個中藥嘅香包啊！將啲藥粉攪拌，啲粉就搓到變咗一個波，跟住咧就揀個圖案印落去啦，應該係。呢個就係我哋嘅成果啦，聽朝嚟攞翻硬咗之後，應該係。嘅農莊啊，呢個蘭姐農莊咧都有呢個戶外位喎，好靚喎！呢個戶外嘅地方有條河添啊！第一味鮑汁豆腐面盤蒸雞啊！哇！過嚟啦！呢個南瓜煮水蟹啊！呢個今次嘅主角啊，好大盤啊，3盤嚟晒啦！呢個就係蘭姐農莊啊，好正啊！咁後邊就係 Hyatt Regency 啦，我哋好耐之前住過，嗰陣未拍片。呢邊就係創新坊呢個商場嘅夜景啊，着燈啦，開始。呢度新開嘅橫琴嘅華發商都啊，因為之前橫琴靜英英㗎嘛，而家已經開始發展起上嚟啦。咁呢條天橋咧原來未打通嘅。哇！呢個上滑梯好有設計感喎。因為呢個珠海華發商都望過去澳門嘅，好清楚呢個煙花景嚟喎，真係。依家餐廳就好正啦，對住個澳門旅遊塔嗰個景嘅。我哋今朝參與咗8段錦嘅
體驗啊！琴晚買嘅早餐啊，巴黎唔知貝稿啊，交通車嘅時間啊，做個記錄啦。喺澳門望過去，成日見到個金樹啊，就係珠海嘅一間酒店嚟嘅。轉個彎，望到對面澳門 Galaxy 嗰條。我嚟咗橫琴口岸嘅麗駿唐都廣場啊，嚟到食葡國菜。有一次威尼斯人嗰啲 friend 啊喺度嚟咗呢個意葡嘅西餐廳啊，有好多外國人喺度食添啊！我哋坐咗喺個好似喺個廣場側邊嘅一個茶座食意大利同埋葡國菜。馬介休球啊，一隻。先嚟咗 Tiramisu 先喎，不過好正咁好似。意味意式千層麵啊，檸檬蜆啊2斤啊，唔喺澳門都食到。到咗長隆睇馬戲，呢個就係長隆秀嘅會場啦，就係長隆劇院。呢個就係長隆劇院啦。嗰邊有個企鵝酒店，呢度就橫琴灣酒店。呢個係馬戲，跟住嗰度係橫琴灣酒店。